Hello，多謝晒幾位。咁以下落嚟呢，我哋又有個好特別嘅節目喎，叫做拉筋示範點啊？拉筋示範啦，咁啊各位知唔知道呢個筋長一寸，命啊長10年嘅喎？咁你哋又要聽聽佢講啊。Hello，收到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係 Yuki，咁我嚟自Canada Stretching Therapy Association，我哋個寫字樓就喺對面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大家坐喺度聽歌啦，聽粵曲跳舞，同埋聽啲小朋友表演。咁啊坐咗好耐，咁我哋而家咧都想自己去喐下，一齊做下運動，好唔好？咁我咧會教大家做啲伸展嘅，咁我哋都係有張凳喺度，咁我哋坐喺張凳上面一齊做少少拉筋，去舒緩下。因為坐得耐咧，有時咧個 pat pat 可能都好攰㗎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一齊起身先，一齊起身。咁我哋做少少熱身運動，我哋原地踏步。咁記得啦，而家咧係冬天嚟嘅，咁你記得做任何運動之前咧，我哋都要做少少嘅熱身，得唔得？好。好開心可以一齊去玩，係啦，小朋友都可以一齊嘅喎，係啦，妹妹都可以一齊啊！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慢慢放低，係啦，停低落嚟。咁我哋咧第一條肌肉咧會拉咗我哋個小腿先，因為咧我哋坐得耐又好，我哋行得多又好咧，我哋有時咧行得耐嘅時候咧，我哋如果用咗小腿嘅肌肉咧，小腿會變得好強壯啊！咁啊血液循環會差啲，坐得耐都會係嘅。我哋成日坐低咧，呢度會折埋咗，我哋個下身嘅循環會變差嘅。咁我哋先拉咗小腿肌肉，咁我哋攞張凳，咁啊要企喺張凳嘅後邊，係啦，好似我而家咁樣。咁呢張凳好好嘅，有個腳搭嘅喺隻腳度。咁我哋斜斜地將隻腳咧擺上去，咁啊扶穩啊，扶穩，係啦，試下扶住張凳向下嘅，跟住慢慢試下咧。將我哋個後腳踭升起佢，係啦，將個重心移前 pat pat 褪前 ，feel 唔 feel 到小腿有拉扯嘅感覺啊？有。咁我哋留喺度咧，保持幾耐咧？大概10秒鐘就夠㗎啦。好，一齊啊，10，一齊呼吸吸氣，用個口呼，係，留多最後5、4、3，細佬做得好好，2、OK， 好，慢慢攞翻落嚟，咁啊鬆一鬆呢隻腳先，跟住我哋做另一邊，將隔離嗰隻腳踩上去，斜斜地斜慢，係啦，可以一齊做，跟住將個 pat pat 一齊移前喎 ，pat pat 一齊移前，扶穩張凳，啱啦，非常好，咁啊留喺度10秒鐘，有拉扯住嘅感覺嘅，係啦，咁呢種咧拉扯嘅感覺咧，記得我哋可以透過你嘅呼吸。可以放鬆得到就 OK。咁如果你話我透過呼吸都放鬆唔到嘅，咁即係代表佢太強啦，咁就要減輕少少，得唔得？有時唔係越痛越好嘅，唔係越多越好嘅，要你個人可以接受得到為標準。OK， 好，差唔多啦，可以攞翻落嚟。咁啊鬆下隻腳咯喎，跟住咧我哋上翻嚟張凳嘅前面。係啦，拉完個小腿鬆完，跟住咧我哋試下一齊咧去拉翻個 pat pat， 因為坐得耐咧個 pat pat 會緊啲。咁我哋試下將你隻右腳攞上嚟，同我咧同一個方向，右腳。係啦，左手捉住你隻右腳腳腕，好似抱個 BB 咁樣咧，將佢攬偏埋嚟。跟住右手咧攬住我哋嗰個大髀，係啦，45度角，啱啊細佬，好叻啊你！好，一齊咯喎，坐直個人先，係啦，坐直個人吸氣，好，呼氣將我哋個膝頭哥拉向個心口度，係啦，好似攬住個 BB 咁樣，攬住個 BB 有咩重點啊？我哋攬住個 BB 嘅時候，唔好俾 BB 跌落嚟，係啦，所以你要錫大個 BB，所以可唔可以錫下你個膝頭哥？錫唔錫到？錫唔到，錫唔到即係代表你有啲緊啦，係啦，揸住嘅。咁應該正常咧係可以錫得到嘅，錫唔到咧呢個測試咧即係代表你有啲緊嘅。OK， 留多2秒，細佬錫唔錫到啊？錫唔錫到個膝頭哥？3、2、
OK 喎，叻仔。OK 好，慢慢攞翻落嚟，咁就鬆一鬆。跟住我哋換另一邊，記得兩邊都要做啊！用你隻右手捉住個左個腳腕，OK，將佢攬貼埋嚟，係啦，拉到最埋，好，左手抱住，Anna 有啲緊啦，OK，好，準備吸氣，好，呼氣挺胸，拉個膝頭哥埋嚟，係啦，記得膊頭要放鬆啊！好，呢邊又試下可唔可以錫到你個 BB 啊？呢邊啊，呢邊 OK 係咪啊？呢邊好啲喎，OK 好。4，係啦，保持要坐直，個頭放鬆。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慢慢放低。OK， 跟住鬆一鬆。咁坐得耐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個問題嘅，就係我哋咧個 pat pat 深層嘅肌肉咧會變緊嘅，因為佢需要用力咧幫我哋支撐住個身體嘅，所以咧佢會變緊。咁我哋而家去拉一拉一條叫做梨狀肌。咁如果你本身有坐骨神經痛，因為成日坐喺度而導致坐骨神經痛嘅話咧，咁呢條肌肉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將你隻右腳搬上嚟啊，慢慢搬隻右腳擺上嚟我哋個左大髀上面，跟住咧俾佢打開佢，係啦。咁咧睇下可唔可以打平喎？有啲人爭啲唔使夾硬撳落去嘅。如果唔得咧，我哋兩隻手擺喺個大髀度，係啦。如果你斜斜地擺度，吸氣，呼氣輕輕按一按落去。跟住吸氣再回一回，好，呼氣再落，係，好，再嚟吸，好，再嚟呼，係，好，嚟多一下吸，好，呼，係啦，跟住啦，你落到去幾多就擺喺嗰個角度度，跟住咧再嚟咩咧？呢隻手右手綁住，跟住挺胸吸氣，好，輕輕將我哋個心口挨向前，挨向前。feel 唔 feel 到個 pat pat 有拉扯住啊？有冇拉扯住？有嘅，係啦。呢個拉個坐骨神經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如果坐得多咧，有時大家我唔知有冇試過，有啲人會臂啊個臀咧，有時有酸酸軟軟嘅感覺，咁就可以拉頭先嗰個臀同埋呢一條嘅肌肉。好，3，保持呼吸啊。2，好，放鬆個膊頭。1 ，OK， 好，慢慢坐直。好，放低搬翻隻腳落嚟先，慢慢落嚟，係啦，唔需要急。跟住我哋換邊，將我哋嘅左腳升起佢，擺過嚟我哋嘅右大髀上邊，係啦。咁一樣，我哋試下咧，輕輕開一開個寬先，吸氣，好，呼，好，再嚟吸氣回一回，好，再嚟呼氣慢慢落，啱啦，好，再嚟吸氣回一回，好，呼，好，再嚟吸，好，再嚟呼。啱啦，嚟多一下，跟住我哋向前挨啊，吸氣，好，呼氣，好，跟住慢慢吸氣，好，而家試下啦，左手繼續喺我哋個左大髀挺胸坐直個人吸氣，好，呼氣將我哋個心口向前慢慢挺胸落去，係啦，隻眼唔係望地下喎，我哋隻眼要望前嘅，咁你會 feel 到個 pat pat 有拉扯住嘅，係啦。咁你而家做嘅時候咧，你知道自己個能力去到邊，就知道你條肌肉咧緊定鬆嘅應該。好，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慢慢吸氣上翻嚟，好，放低隻，鬆一鬆先。OK， 頭先大家做嘅嗰幾條肌肉上面，你有冇去感覺下自己個身體有冇唔同啊？兩邊 feel 唔 feel 到有分別啊？會唔會有一邊緊啲，一邊鬆啲，一邊好啲，好似一邊差啲咁樣？會嘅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有時我哋個身體有時行路啦，我哋有時偏向重心挨咗向一邊，咁會導致我哋嘅身體會可能偏側咗一邊嘅。咁你拉落去嘅時候，個感覺都會唔一樣嘅。咁我哋最緊要保持翻兩邊嘅身體係平衡翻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兩邊都要做。咁如果你差嘅嗰邊咧，我哋試下專注多少少，時間上一樣。不過專心多啲，個效果會好啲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跟住咧坐得多有時會腰好攰噶嘛，咁我哋而家會試下去拉下條腰去舒緩下，都係坐張凳度嘅。咁我哋咧坐喺張凳中間，唔好挨晒落去背脊，係啦，唔好挨晒，坐中間嘅位置。咁我哋試下啦，將你隻左手攞出嚟，捉住我哋右邊嘅凳，係啦，啱啦。跟住就將你隻右手舉高佢。好，吸氣拉高個人啊，吸氣。好，呼氣向我哋個窗口嘅方向慢慢側彎，向停車場呢邊。
係啦，捉實你隻手啊！咁而家你嘅感覺會喺邊度呢？應該會喺我哋個腰側有拉扯嘅感覺。好，一齊做深呼吸，吸氣。好，呼。好，再嚟吸氣。好，再嚟呼。好，嚟多一下，再嚟吸。好，再嚟呼。OK， 好，慢慢收肚腩，吸氣上翻嚟，放低隻手，落翻落嚟。好，做完左右邊都要做埋左邊，將我哋個右手扶住，係啦，扶喺左邊。好，跟住咧伸直我哋個左手，啱啦。好，一齊啊，吸氣。好，呼氣向呢口呢邊啊。好，落去呼，係啦，落到幾多去幾多。好，吸氣。好，再嚟呼氣落。好，鼻吸。用口呼 ，hold 住喺度，保持呼吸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吸氣上翻嚟，好，呼氣放低隻手，落翻落嚟。咁啊，呢個係個腰嘅，咁啊，呢個係腰側嚟嘅喎。但有時我哋會覺得條腰好攰嘅，會喺邊啲位？又會喺後邊呢個背脊嘅位置。咁背脊嘅時候咧，有時我哋坐得多咧，大家會有個情況出現嘅，就係坐喺度，跟住我要做嘢，跟住做咗下嘢，就會攣㗎啦。一攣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肚腩唔夠力咧，啲壓力咧就會去咗我哋個下背度，所以你有時咧個下背會唔舒服，甚至可能有啲人會有椎間盤突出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未去到有咁嚴重有椎間盤突出，但初頭嘅時候咧，開始咧應該會有啲酸痛嘅感覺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動作去舒緩翻佢嘅，得唔得？咁啊，我哋可以兩隻腳擺前面拍埋少少啦，跟住咧將兩隻手攬住喺我哋個大髀下邊啊，攬住喺大髀下邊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先睇一次點樣做，因為咧你沽低咗咧，陣間睇唔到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兩隻手攬實佢喎，跟住吸氣停空，拉直個脊椎。好，呼氣嘅時候咧，收下巴，昂起個背，拱起上嚟。咁個力喺邊度嚟啊？個力唔喺背脊上面，個力喺個肚度嘅。個肚咧要向後推，感覺咩啊？俾人打咗一拳過去，跟住你會向後拱縮起嘅感覺。跟住再嚟吸氣，停空上嚟，好，呼氣落。我哋一齊試下好唔好？好，兩隻手攬住喺我哋個大髀下。好，準備啊！我哋先停空，將個脊椎骨拉直，停空向前。OK。好，呼氣收下巴。旁背將我哋個肚臍推後，用力喺肚臍，係啦，再嚟啊，慢慢吸氣停空，拉直個脊椎，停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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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呼收下巴，旁背，我望一望你哋做啊，拱背，好，肚臍向後用力，好，再嚟吸氣停空。睇到啲嘢喎，好，呼氣再嚟旁背，肚臍用力向後。向後，OK， 好，放開隻手先，跟住咧坐翻正。我哋陣間做多一次，因為咧啱啱受到有啲同學仔做嘅動作有啲唔正確。咁啊點樣做咧？睇一次。旁背冇問題嘅大家，因為旁背大家都好叻嘅，係啦，呢個冇問題，旁背冇問題。咁啊挺胸嘅時候咧，大家出現一個情況，睇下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覺唔覺得係自己啊？頭先？OK。我哋挺胸嘅時候咧，唔係個頭喐啊！如果你個頭喐咧，冇意思嘅，因為條頸你陣間越嚟越攰啊！即係做完之後，你條頸會好攰。我哋挺胸要點啊？喺呢度開始下背，拉直、拉直、拉直，跟住最後心口挺起，個頭唔使喐㗎。你心口挺起，拉直個背，個頭就上嚟㗎啦。所以咧喺個脊椎骨，咁你會覺得好似好有心無力嘅感覺。因為我哋平時嘅喐動咧，你係喐手手腳腳噶嘛，脊椎骨咧好少去佢啊。咁我哋個脊椎骨係識得攣，又識得挺起，識得向左向右騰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係去訓練翻我哋平時少喐動嘅關節，就係個脊椎骨，得唔得？一齊再試下好唔好啊？兩隻手攬住喺我哋個大髀下，啱啦。跟住而家試下挺胸啊，由下背開始慢慢拉直佢。慢慢拉直、拉直、拉直，心口慢慢挺開，眼輕微向前望。好，跟住呼氣，收下巴，
慢慢寒背拱向後。咁呢個咧應該絕大部分咧朋友仔都可以做得到。好，再嚟多一次啊！吸氣，由個下背開始，慢慢拉直佢，感覺下你個下背同埋你啲骨咧係喐緊嘅，慢慢停空，啱啦。好，跟住呼氣，收下巴，寒背推後，3，保持呼吸2、1，OK， 好，慢慢鬆開手，慢慢攞翻出嚟，慢慢坐翻直，做得非常之好啊！跟住我哋去下一 part， 跟住上咗嚟咧，我哋去到隻手度嘅，好，到隻手，好，隻手咧攞出嚟，有時咧我哋做嘢啦，或者而家唔使洗衫啦，可能成日搬嘢啊，隻手會攰嘅，咁我哋試下拉下隻手。咁啊，第一個咧會係個手指喎，咁啊新年大家都唔想手緊噶嘛，係咪？手都希望手鬆啲嘅，所以我哋會拉下隻手嘅。咁睇下大家手唔手緊啊？但係過年之前我哋希望唔好手緊，將兩隻手拍埋。OK， 好，試下將個掌心打開佢喎，打開個掌心。係啦，咁應該咧手指尾對住手指尾嘅。咁呢度咧有一個角度咧，你見到我咧有個90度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難係咪？好，跟住合翻埋啊！係啦，好，再嚟打開。係啦，打開晒，見唔見到兩邊手啊？手掌同埋手指有個90度角嘅，你睇下自己有冇啦，自己裝一裝。OK， 好，慢慢收翻埋。好，咁因為咧，好，再嚟打開手指啲筋咧，好似雞腳咁樣，全部筋嚟嘅，冇乜肉嘅。所以咧拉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動態，唔可以 hold 喺度，所以再收翻埋。嚟多一下，打開佢 ，hold 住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慢慢收，慢慢收，慢慢收，喐下佢，慢慢收。係啦，咁呢個咧拉隻手指嘅筋。咁跟住咧，如果我哋有時成日都要煮餸，啲鑊好重嘅而家，啲鑊越貴啲鑊咧係越重嘅，但係好傷手腕嘅其實。係啦，咁啊試下我哋要拉翻呢度碗嘅位置。咁啊點樣做咧？將呢個手指公收埋佢，收埋佢。另外4隻手指咧包實，要用少少嚟包實佢嘅喎。跟住好似招財貓咁樣鞠躬向下。好，隔離嗰隻手得閒嘅擺喺個拳頭度，拉向自己。係啦 ，feel 唔 feel 到有拉扯啊？係啦，如果你成日都需要煮餸嘅話咧，應該好有感覺嘅。除非你唔使做嘢，係啦，就應該好會好啲嘅。好，5、4，呼吸，唔好閉氣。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慢慢放鬆。有冇拉扯嘅感覺啊？呢度 ，OK， 好，試下另一隻手，手指公收埋，另外4隻手指包住佢，跟住咧鞠躬向下。好，用手掌拉，係啦，要少少力拉向下，你先會感覺到咧手指公個背咧係有拉扯嘅感覺㗎。好，5，保持呼吸啊。4，唔好閉氣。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慢慢放鬆。哦，我哋做多最後一個動作好唔好啊？就可以打開個心口俾大家去繼續陣間去享受下一步嘅表演。咁啊，坐喺張凳度，係啦。我哋咧成日會寒背，坐得耐咧，陣間睇表演咧睇得多咧，陣間大家咧坐下咧就會咁樣慢慢攣嘅，一攣咧就會咧令到我哋嘅唞氣咧會差啲嘅。所以咧我哋試下啦，坐直個人，陣間睇戲睇表演嘅時候咧都會睇得開心啲。咁啊，將兩隻手擺喺我哋嘅頭嘅後方。OK， 好，準備啊，吸氣，呼氣咧手踭打開，少少向上望。好，吸氣慢慢收翻嚟。好，再嚟啊，吸氣。好，呼氣打開心口，打開手踭向上望。好，吸氣翻嚟，做多2下吸。好，呼。好，吸氣翻嚟。好，最後1下吸氣。好，呼氣打開手踭向上望。4、3，心口向天花板嘅方向。2、1，好，吸氣慢慢翻嚟，好，慢慢放鬆。OK， 咁啊，今日就到呢一度，咁我哋都要做翻少少嘅箍打就完㗎啦。10隻手指喺背脊後邊，跟住咧捲個膊頭向後，拉直個拳頭。係5、4、3，向邊邊都唔緊要，係啦，2、1，OK， 好，放鬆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繼續坐低。
繼續欣賞之後嘅表演。咁啊，今日辛苦大家，希望都可以自己喐動下，又可以去欣賞下。OK， 好，下次再見。好，hello，好多謝阿 Yuki。嗱，咁你哋條氣順翻啲未啊？咁啊，淨係唔係今日學㗎，你要翻去練習㗎。記住啲阿 Yuki 教你所有嘅嘢，知唔知道？咁啊，龜獸愛心舞蹈組咧就送多隻舞俾你哋，係。